我馮初先生啦嚇，馮初先生咧又繼續咧又同大家做直播，咁繼續啦探討下一啲即係奇人異事啦，即係我相信即係咧人類之中咧，可能我亦都即係從呢一個即係咁怪異嘅現象裡面咧，就發現咗呢位咁即係可以話係YouTube 界嘅網路奇葩，咁呢位YouTube 界網路奇葩蒲九公咧，咁其實咧依家咧就咁當然啦，佢咁諗住咁琴日咧就已經做翻個直播啦，咁做翻個直播啦，做翻個正經啲嘅直播啦，咁其實啦嗱我咧就嗱有碗講碗，有碟講碟嘅，咁我琴日咧聽咗佢講有關於有一啲即係有個女仔啦，其實《星島日報》都有賣，咁有賣嗰份報紙。咁咧就講咧一啲嗰啲新聞咧，又話有啲女仔咧就俾人話即係佢哋咧有預約10萬蚊啦嚇，咁之後去咗柬埔寨度就做一啲嘢之後咧，咁出翻嚟咧就成個人咧係落晒啊，或者係憔悴晒。而佢咧亦都即係咁蒲九公咧，佢都以佢自己個人嗰個喺國內啦做網啦，即係做抖音啊，做一啲唔同嘅頻道嘅即係個人經驗啦，咁亦都分享俾大家嘅。咁其實多嗰句我都即係聽完我都覺得有道理啦。咁其實OK 嘅係咪先？咁當然啦，其實咧我哋係需要呢啲節目，即係呢啲咧就係嗱蒲九公嗱，我咧對你咧係有彈有讚嘅，O 唔 OK？有彈有讚，就算講真一句，我好撚唔中意你都好咧，咁你呢個節目咧係講得唔錯嘅，真係講得唔錯。咁我係聽得入耳嘅，真係。即係咧，即係唔好得閒冇嘢做又屈邊個屈邊個或者借啲揾啲新聞翻嚟之後又屈嗰個咁樣咧。咁我哋係即係作為一個聽眾咧，覺得好撚奇怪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哋咧係會鍥而不捨繼續咧追擊你嘅。咁琴日咧你做嘅節目咧，我就俾個都相對嚟講幾好嘅評分啦，雖然話可能話你冇乜流量冇乜人睇，可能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咧相對嚟講你講到重點啦咁我都可以咁講嘅。凡係咧一啲即係可能係嗰啲節目咧唔係鬧人或者係鬧人撲街嗰啲咧，就真係冇乜人睇，真係冇乜人睇。咁因為咧即係我諗咧，可能咧，即係香港人或者係即係大陸人咧，都有少少心理變態。啲心理變態到咩咧？係中意咧睇人做節目鬧人啦，鬧鳩呢個鬧鳩嗰個，係咪啊？鳳初教導有方，蒲九終於做啲正經嘢。其實啱㗎，其實你咁講啦，如果你其實咧係 keep 住去做呢啲咧，其實就已經係 work， 有翻自己個人睇法咯。咁喂，講下一啲你一啲新聞上，你俾你嘅感覺俾你嘅感官，其實咪好事咯。不過多嗰句啦，我俾你嘈撚過，俾你屌鳩我，屌你我一定咧就一定追擊你嘅，你唔使擔心㗎啦，係咪先？啱唔啱啊？但係咧有碗講碗，有碟講碟就好緊要，即係你做呢啲嘢都好，係咪啱唔啱先？係啊。咁當然啦，咁呢輪有位豆豆啦，我哋成日都叫有啲人話喺網上即係俾咗個名佢叫驅風豆啦，驅風豆咧當然佢就喺開封府個 Telegram 群組度講咩嘢咧？好啦，就唔好再講佢咁樣嘅，唔好再講佢嗰個佢就肯定係我啦，係咪先？再講佢咧就再挑機，咪鳩吹246又一集免風激氣又爆。做翻有質素嘅網民要養分，我哋咧可以吹下你有冇姨媽到姨媽到咗由邊講下女人嘢買下衫食乜嘢好去邊度旅行咁首先咧，我想帶出一個訊息先。咁如果係一個做翻一個有質素嘅網民，咁會唔會發生呢啲咁樣嘅問題呢？即係如果係做翻一個有質素嘅網民嘅話呢，首先第一件事啦，如果你蒲鋒鋒下面嗰啲所謂嘅網民係咁樣嘅話，我覺得不如大家聽聽啦。我哋都要
即係錄音咧，再播嘅，係咪差啱啊？你老母個臭閪，你試下開直播再撚講佢，我搞撚爛你！你真係以為我唔撚知你個撚樣住邊啊？知你住邊個人同我講撚咗啦！我條女，我屌你老母！你夠撚薑啦，出嚟㗎，出嚟講啦，柒頭！冇撚叫人拍片，你出嚟講！我屌你老母！點撚樣啊，死老襯！聽撚完唔撚夠出聲啊！出嚟講啊！你老母臭閪，咁樣巴閉唔撚嘢。嗱，喂，如果你阿豆豆姐所講嗰啲所謂嘅優質網民啊，你啲咁嘅做個好嘅網民，原來係咁樣講嘢嘅嚇，對住啲網友或者對住啲唔同嘅網台去作出言論恐嚇嘅，咁何以見得係優質啊？請問嚇，我好想問下嘢，呢個社會係講言論自由，咁 OK，我有可能我個人嘅睇法或者我嘅個人觀感，例如好簡單啦，對河馬嗰件事情，我覺得第一樣嘢啦嚇，女人貪錢都係人都只不過係貪撚到佢咁撚樣撚衰咧，咁佢都係算叫其中一個嘅，咁我亦都可以咁樣講啦如果貪錢貪到咁嘅款再極端過河馬100萬倍嘅都有，甚至又話又話要去落降頭搞呢個搞嗰個又搞到個落完降頭之後，令到佢就會迷迷懵懵之後咧又會分翻成副身家俾我或者俾啲迷幻藥個老公食等個老公咧戇撚鳩鳩之後咧簽份遺囑咧簽撚晒成份遺囑俾撚晒個老婆，乜撚都得嘅，大撚把啦！講真，即係其實咧，你即係咁講啦，我都可以講話有位 L 君以前嗰位女朋友。咁我唔講邊位啦，佢富豪嚟噶嘛，屌你撚住個頭，屌你有咩話？喂，你講邊撚個啊？屌你老母啊！咁我唔知點算啊，大佬係咪先？咁L 君嗰位富豪 L 君啦，我講 L 君嗰位富豪以前嗰位女朋友又屌你老咩？又走去搞人哋，又話要落降頭，又話依樣嗰樣幾廿萬樣嘢嘅，係咪啊？真係好撚麻撚煩㗎！喂，你唔撚咁屌佢？因為點解？因為嗰個女人都起碼坐底係3-4億身家喺度啊嘛，大佬3-4億身家，喂大佬你敢屌佢咩？我只不過有一次我好記得，我喺網上話，比河馬更加極端嘅都有啦，算啲乜嘢啊？真係即係我難聽啲咁講一句，小巫見大巫，係咪先啱啊？咁你哋黑河馬或者你唔好話黑河馬嘅，即係你哋覺得河馬撲街，咁其實第一樣嘢你都要基於一樣嘢，就係河馬冇權冇勢先啦，冇權冇勢你咪恰佢咯，係咪先？即係覺得屌你冇料嘅，恰佢啦，人係咁樣噶，覺得你冇後台冇人撐腰甚至我恰你冇人打鳩自己嘅，或者冇人嘈鳩自己，冇人嚇鳩自己嘅，咁咪恰你咯，係咪先？呢個勢係咁噶啦，即係講真大食細噶嘛，真係可以咁講，啱唔啱啊？咁即係嗰啲所謂嘅優質網民啦，咁優質網民，喂，如果好簡單啦，喂，如果好似呢啲咁嘅仁兄，又喺度屌媽擦蟹，又唔俾人講嘢，屌你老媽，喂，你試下再講佢，我講咩嘢啫？喂，其實咧，我講嗰個小巴辣 BB 咧，好似即係只不過係隨口講幾句，咁仲有位叫 Man 嘅人，咁即係一 Man 嘅網友。咁亦都上咗嚟講話佢可能係用又有第二把聲咁樣，即係可能係用變聲器啦。呢個係質疑啫，存在質疑性啫。咁人哋問下有咩問題咧？係咪唔俾講咧？係咪先？或者唔俾討論嘅話，咁你仲惡撚過李家超喎？你真係惡撚過李家超喎！真係，屌咧李家超今時今日都俾我哋啲網台有時偶爾鬧下佢幾句啦，依家話阿李家超啦，佢腰痛啦，或者腳痛啦，或者腳痛啦，我唔知咩地痛啦，總之揸拐杖啦，係咪先？係咪啊？咁阿李家超揸拐杖，跟住之後俾啲網民喺度嘈冤巴閉，又話你準備落台㗎啦，要冇得撈啊！咁都會俾啲網友會講幾句，唔通李家超跟住之後發撚晒癲咁講話，屌你老母啊！你講乜撚嘢啊？唔會噶嘛，大哥，咩叫優質網民啊？係咪先？喂，唔好聽啲，出得嚟行就預咗要還，真係嘅。咁我都係啊，我都接受人哋批評㗎，咁你咪鬧我咯，唔緊要㗎，啱啱先？
咁但係問題係閪撚咗一樣嘢就係唔撚俾人鬧得啊嘛，係咪先啱啊嘛？咁我都喂你呢段嘢，喂你打你 send 個 Telegram 過嚟啊，屌我老母啊，又話屌你咁撚賤鳩格嘅，喂呢啲乜撚嘢人啊，乜撚嘢聽眾啊，乜撚優質網友啊？請問諗清楚啲先啦，係咪先？做個優質嘅網民，哇大佬！哇！聽完之後我都呆撚咗，真係。喂，明明咧，其實咧，蒲鋒鋒咧已經咧開始咧聽咗我節目咧，開始真係認真咁洗心革面，即係諗住做翻一啲有質素嘅節目。嗱，好似琴日我睇咗個節目，我都睇咗起碼再睇20分鐘，講喺柬埔寨嗰啲嘢。咁其實我都一聽落去，喂，佢講翻佢以前喺抖音做嘢啊，或者嗰啲嘢咧，其實咧。我一聽到覺得係有見解嘅，即係有獨到見解，即係同埋咧有即係攞翻佢自己個人經驗咧，去同啲網友分享翻。喂，其實係好好嘅，真係。嗱，其實咧蒲九公，我哋咧一樣嘢啦嚇，我哋有讚有彈嘅，係嘛？大家有即係可能有啲言語上衝突啦，或者係有啲仇怨啦，你屌鳩過我啦，咁我都一句講晒，我咧就唔會咧。就好似你咁咧，就唔撚夠人講咧，就好撚大聲喎，屌你老母啊！咁嗰啲我唔會嘅，係咪先？因為講真一句，一係兜口兜面噴你唔介意㗎。講真一句係咪？香港言論自由，屌你老味，唔撚同邊度㗎嘛？係咪？呢度又唔係亞非拉國家再唔係又唔係北韓，屌你老味，北韓就連 YouTube 都冇添。咁如果講真一句，我哋想做主播揾食嘅，去北韓就肯定屌你啦！乜人都要金正恩，金正恩萬歲，金正恩係最撚靚仔，金正恩屌你啦咩？係呢個世界上最有魅力嘅男人，乜撚都得㗎啦，係咪先嚇？如果咧好似阿周星星咁撚樣咧，即係咁樣係屌我老母咧，咁其實咧係同邪教就冇乜分別㗎啦，真係。咁今日咧咁當然啦，其實節目咧都係咁樣圍繞住你亦都要講翻有位網友咧咁喺我度留咗言嘅。留咗言之後咧，我都將佢咧就貼咗上去喺貼文度。咁我覺得咧呢句説話咧就非常之即係有見地啦。即係我都覺得我睇完之後我都覺得哇！即刻當場咧係精警啊，覺得係。佢點講咧？咁呢位叫 YY 啦，照講啦。YY 咧咁樣講咧就係蒲九咧喺佢自己話要將邵子峰成為河馬 2.0 咁玩，咁佢哋成班人咧就拎邵子峰做咗1年嘅流量鳳初依家鬧蒲九公做流量唔撚得咩？咁講，哇！大佬呢句嘢即刻精警到震啊！喂，真係精警啦，完全入晒啊，成條入晒啊！屌你老味！即係連少少位都冇剩啊，係成條入晒成碌入晒咁滯啦，真係即係好大鑊啦！一睇就知道，哇！大佬人哋講真一句啦，你蒲九公你鬧撚咗阿邵子峰一年，但係全部冚撚吹水嘅吹撚咗1年水。又話邵子峰啦販毒啦吸毒啦跟住又話圈錢啦，圈咗八嚿水啦8嚿水即係800萬啦，屌我哋叫8嚿水嘅真係或者8嚿水我哋叫屌我哋就好屌我哋都咩嘅8嚿水啦，跟住又話屌你有咩又話涉嫌教唆他人刑事恐嚇刑事破壞啦，屌你好撚多條罪嘅，全部咧都唔撚中，最撚撲街嘅係咩咧？屌你有冇講緊到又話有證人啦，有依啲有嗰啲所謂嘅受害者啦，上嚟烽煙啦，呱呱嘈啦咁樣，之後咧今日當撚咗，跟住當咗係真，跟住係啲網友又話搞保護證人組，屌你原來唔係保護證人組，原來屌你圈錢證人組啊！圈撚咗啲網友嘅錢嗰啲人啊！其實咧如果咁樣搞咧，其實最好一樣嘢啦。阿蒲九公，你最好咧就將你過去鬧邵之鋒同翁靜晶，再加埋司徒文進喺嗰3個月以嚟點樣去鬧鳩邵子峰嗰啲片啊，冚唪唥鏟撚晒佢啦！你唔係想繼續留底之後俾出面啲人笑你啊嘛？係咪啊？如果你繼續依然將呢啲片繼續流傳喺度嘅，流傳喺世上嘅
你對嗰啲當時有公道咩？你對邵子峰公道咩？請問，喂，人哋好辛苦去默默耕耘，就算人哋可能又做到冇得撈，或者冇嘢做要做網台維生，咁都係叫捱女仔啊，係咪先？咁你都捱女仔啫，屌你老味，係咪啊？你都捱女仔㗎，咁將心比己啦，係咪先？屌你一人一步好過啦，係咪啊？阿哥係嘛？咁你都唔撚想我日日喺度嘈冤巴閉㗎，係日日都屌鳩你㗎，係咪啊？如果我真一句，如果我日日屌鳩你嘅，咁你都覺得好撚戇鳩啦，係嘛？你屌咗咩？有個柒頭皮，叫鳳雛，係咁搏命吟吟，喺度拜神唔見雞咁樣喺度嘈冤巴閉，係咪啊？甚至話我戇鳩啦，係咪？咁啊，梗係惡啃啦，大佬，你都唔夠人講，梗係惡啃啊！你一講到唔夠人講，你咪話人戇鳩咯，係咪先？係咪啊？屌，講真，唉，你快撚啲叫撚翻嗰啲文龍出嚟去解釋啦！喂，大佬，喂，嗰啲咩保護證人做乜撚嘢嚟㗎？係咪先？喂，叫佢澄清翻成件事啦，係嘛？你老味呢邊話人哋講粗口係劣質，之後咧就叫含柒啦，係啊，含柒啦，叫你含柒啦。佢琴日就話呢度蒲風風今日蒲風風，聽日蒲風風，後日又蒲風風。嗱，其實咧真係咁，你過去蒲風風咁樣啦，過去以嚟你都一直以嚟都係咁不斷咁樣鬧人，鬧阿水啦，鬧阿翁靜晶啦，鬧阿邵子峰啦。咁佢哋咩感受咧？真係咪先？係咪啱啊？你又諗一諗翻呢一樣嘢。咁今時今日你受翻啫，係咪先？你受翻受咗1個月咁撚大把啫嘛。咁你都屌你有乜小媽擦蟹咁撚嘈啦已經。咁即係我又講翻啲故事典故啦。咁想當初即係想當年啦，因為又係講緊翻三國啦。咁話説咧，即係《三國演義》裏面嘅情節嚟。咁阿關羽咧，咁當時俾阿呂蒙咧，咁捉咗啦，捉咗之後阿孫權就殺咗佢啦嚇。咁當然啦，即係阿關羽咧就化身咗一個靈魂咧，咁就騎住隻赤兔馬咧喺翻咗去佢老家喺河內嘅老家，即係喺唔係即係喺大概係即係喺洛陽上面嗰啲地方啦。咁咧就揾翻咧佢當年係過五關斬六將嗰位和尚，即係面見嗰位和尚，因為嗰個和尚咧曾經救咗阿關羽一命。咁當其時阿關羽咧喺個天空度咧係咁搏命講還我頭來，還我頭來，還我頭來。咁之後啦，嗰位和尚咧就好好心，佢聽到把聲佢之後咧就話：請問係咪漢壽亭侯啊？係咪啊？漢壽亭侯即係關羽佢個封號啦。之後咧就拉咗落嚟，跟住話即係君侯，你依家點樣啊？我好嬲啊！我好想報仇啊！我要報仇雪恨，我要屌你老母，要殺撚晒嗰東吳嗰啲豬狗啊！咁講佢嗰個和尚同佢講翻話：喂，你話依家要殺晒啲東吳嗰啲豬狗？喂，你有冇諗翻學？你有冇諗翻自己過去嘅日子？朱顏良殺文醜水淹七軍，嗰啲死咗嘅亡魂，佢係點樣計數啊？之後關羽就恍然大，即係我都殺咗唔少人。關羽最後點樣咧？就化身即係一個叫一個即係大使啦，希望幫到啲商賈啦。所以點解就有關帝啦？即係我哋嘅關帝，我哋要拜關二哥咧，就係要保障翻啲商賈啦，即係啲我哋做生意嘅人啊，即係希望咧，即係點解咧？關羽咧就係肯幫啲偏門人士，亦都幫正財、偏財、正財佢都幫嘅。點解話關羽幫偏財同正財咧？關羽正氣啦，大家知啦。咁點解講話佢連偏財都幫咧？佢有義氣即係佢重視有情有義嘅人當初點樣救阿張遼？喺白門樓救張遼，希望曹丞相唔好殺張遼。仲有一樣嘢就係關羽喺華容道放曹操一馬，希望曹操你算啦，對我過去受咗你嘅恩情。咁曹操大家都知佢係奸角嚟噶嘛，喺《三國演義》裏面係奸角嚟。咁希望你走啦，我受過你嘅恩惠。咁所以點解關羽喺
我哋嘅人間，即係我哋嘅心目中咧，即係偏財又好，正財都好，都會拜佢。我哋就算唔好聽啲，差館又係拜關二哥，黑社會都係拜關二哥嘅。咁好多人都唔明啦嚇，真係。咁依家我當大家講下啦。咁蒲鋒鋒你都要一樣嘢啦，即係有時咧真係一定要你既然即係叫食得禾米多啦，即係咁講，咁食得禾米多就要瘦翻嘅，係一定要瘦，咁冇得話唔瘦㗎，係咪先？即係我哋即係大家各位網友咧，呢度都相對嚟講都理智啊，又唔係黐撚線啦、發作啦、跳掣啦，咁我哋都冇啲人啦，即係又冇又話嗨冰啊，即係轉個頭啊，跟住就 Telegram 揾你啊，就話屌你老母啊，咁嗰啲唔會噶嘛，我哋呢度即係呢度啲網友咧，相對嚟講咧就理智啲嘅、理性啲嘅，同埋咧亦都即係有翻個人嘅主張。咁只不過都係嗰句啦，即係肯走過嚟睇我做節目嘅人咧，都係傾向於啦，即係都係理性客觀，同埋咧都唔會話造謠生事。即係其實咧都係希望一樣嘢啦，導人向善為上啦。咁其實我咁講啦，如果你蒲鋒鋒，你嘅當其時嘅出發點都係想導人向善嘅話，你嗰陣時邵志峰嗰件事情，我假設就當真係邵志峰，假設邵志峰真係販毒嘅話，你都係個心都係想導人向善啫。咁導人向善好多方法噶嘛，係咪先？咁唔一定要用呢啲咁樣嘅手段啦。甚至我講到話要將邵志峰成為河馬 2.0， 其實當初你哋咁樣做法就變成成件事情走偏咗啦，走偏咗。何謂走偏咗啊？即係屌你老味，喺原本你係諗住想打擊罪案啫，就變成咧係針對人而來，針對嗰個人而來啊！你唔係針對件事啊，係針對個人啊！你乜咁樣對對出面嘅社會有貢獻咩？有幫助咩？我一當講道理㗎咋，我好撚憎鳩你㗎，其實真係唔好聽啲，真係好撚多網友叫我話你唔好放過佢啊！屌你老母，屌佢！我都同佢講話即係我有啲網友我都照直咁同佢講，我話咧即係呢個人咧，我又唔覺得話即係冇口才，即係我話你蒲九公啦，你蒲九公都有翻咁上下人個口才即係有亦都咁上下智慧啦。你大聲講又話屌你老話我冇器材啦，咁但係問題我有器材都可以，我冇器材都可以搞到你咁樣啦，即係我發撚晒癲啦喺度，係咪啱先？又話屌你老母啊咁嗰啲係嘛？咁都尚算成功咗啊，可唔可以咁講啊？尚算成功咗啊甚至話我係話即係話人啲咩流量乞衣咁啊，我當你屌空氣啦，咁或者我當你屌我啦，好冇先？我當你屌我啦，好唔 OK？咁你話我流量乞衣係咪先啱啊？咁你做咁多嘢，其實喂。你由始至終，都係想，你其實之前所做嘅嘢都係想希望人好啫，係咪先？係嘛？咁但係你搞啲乜嘢係嘛？其實咧由始至終都一樣嘢，一係咧就錢作怪啦你又希望咧借呢啲嘢咧去做你嘅流量，做你揾錢嘅工具踩住人哋個頭上，希望自己出到位咁解咯。其實咧我咧都有做翻一啲節目。冇乜料，冇乜 view 嘅，咁但係咧我照做，咁我咪唔做啊，係咪先？咁其實唔係話因為屌你蒲九公我要做你咁樣係搏命講啊嘛，因為咧其實咧我都覺得一樣嘢，如果我屌你一個月屌你講真一句都覺得嫌多撚咗啦，係咪先？不過都有啲網友話，你一定要聲討佢㗎，嘈下佢，噓下佢啦，屌你有冇等佢改過自身啦，係咪？個個都有咁講咁我哋都希望嘅，改過自身都好啊，係咪啊？即係又唔好成日做撚埋晒啲咁撚戇鳩嘅嘢啦，做撚埋啲咁撚戇鳩嘅節目啦，去抹黑人哋咧。使好多錢，即係例如一啲，譬如話啲藝人咁樣，佢係使好撚多錢，或甚至嘥好多心機去幫自己去做好自己但係俾你唱撚到撲街聲名掃地甚至喺出面想同人做生意都要有禁忌，咁你點啊？換著係你啊，你將來有朝一日你屌你出人頭地做撚咗，屌你老母大哥！你會唔會發財立品咧？肥佬黎就係好衰，唔衰就衰，冇發財立品。肥佬黎就係呢樣嘢啦，佢就係衰冇發財立品，仲要繼續屌你老母喺度如依
喺度揾埋啲笨柒，生安白造屈鳩啲人。嗱，你睇嗰啲咩一週刊就知撚到啦，又屈呢個屈嗰個啦，屌你老味，個個都俾佢屈撚過晒嘅。屌你老母，個個都爭撚到入獄，黃毓民又爭撚到入獄啦，好撚多定人都爭到入獄嘅，係咪啊？你係咪想做到咁樣啊？你睇下今時今日肥佬黎喺咩地方？你睇下啦，奉勸你㗎咋，我同你唔係好撚識得㗎咋，屌你，我同你又唔係好撚熟，不過問題好多網友咧要我喂，屌你有冇聲討下你啦，係咪啊？我哋講所有嘅嘢咧係針對件事，唔係針對個人。你中意針對個人嘅，我一定針對到你到底，一定嘅，係咪啊？針對你咪針對你咯，係咪先？唔通揾你攞 view 啊？屌你老母，同你講好撚過癮啊！你個撚樣。我唔撚使出去做啊，都傻傻地嘅你都，係咪先？唉，冇辦法啦，跟住之後屌前一排嗰晚發撚咗作，跟住喺度屌，又話不記名屌邊個，咁又鬧撚晒啲外賣仔，你嗰度仲撚戇鳩，啲外賣仔咧，喂揾3萬幾蚊一個月咧，或者4萬幾蚊一個月咧，都要好辛苦跑翻嚟嘅。再者嗰陣唔係話到底屌你係咪好撚自豪啊？係。如果起碼第一樣嘢肯做啦，屌你老味冚家產，俾個封建車人話俾你聽，話鳳初先生不務正業，你自己睇翻下我貼文嗰度啦，我貼文嗰度我玩手機遊戲啊，屌我使幾撚多錢啦，使89幾萬，屌咯100萬不等啊，幾個月咋，我揾幾撚多錢啊以前，你自己諗下啦，屌你老味，你睇下我貼文，嗱我嗰2條片。一條片就係我咧，屌你一個人咧就打撚晒全 server 喺個手機遊戲裏面，嗰字3個字，一個人打撚晒全 server 喺全 server，跟住好啦，跟住另一個就係我想去史坦度做節目，人哋話我係乜撚嘢啊？大貨長啊！我揾幾撚多錢一個月啊？以前我做外幣找換，做找換店，今時今日唔得，因為有咗虛擬貨幣出現咗，係現世咗咁。好多嘢，好多生意就俾虛擬貨幣取替咗，咁冇辦法啦，係咪先？咁但係都今時今日我都仲知道好多嘢嘅，即係你話虛擬貨幣有人問我嘢嘅，我都照樣答佢，我都會幫佢諗下計嘅，係咪先？但係當然啦，我唔會喺節目度講啦，因為第一樣嘢啦，呢日我嘅生意，咁我唔講嘅，因為費事講太多，係咪先？同埋咧，即係人哋會即係懷疑我啦，就誤導人哋㗎啦，咁都唔出奇。但係如果人哋即係私底下問我啲嘢嘅話，我都會照答。即係希望我有幾個行家可以幫你，即係我識啲行家嘅，即係做外幣找換又好啦，嗰啲都識啦，係嘛？屌你牛記老細我都識得啊，知唔知邊牛記啊？上環牛記蕭先生我都識得佢㗎，識咗幾多年啊？10幾年啦，阿哥以前百年找換店啊，未執笠之前嗰個蕭又係姓蕭嘅，又係屌你佢係冚家一齊，屌你全部搬撚晒去咗加拿大啊！即係後來百年找換喺中環嗰間百年找換店執撚咗之後，就另外一間找換店冒起，就叫小女孩。小女孩嗰間找換店咧。嗰間找換店個老闆娘就叫嚴小姐，姓嚴嘅。以前我話俾佢聽，你齋做外幣係有錢賺嘅。你自己識得屌我嗰陣時帶阿嚴小姐去撚咗重慶大廈，去見咗幾個行家，先至有今時今日嘅。外賣仔，我唔撚揾佢哋㗎咋。阿哥，你問下啦，有本事起下人哋底啦。小女孩佢都話屌佢扮唔撚識我咋，冇所謂，唔撚緊要嘅，係咪先？屌你老母揾到錢咪扮唔識我咯，係咪先？咁我唔會針鋒相對屌佢哋噶嘛，係咪啊？有咩好講啫？係咪先？呢個世界就係咁，屌你老味！喂，即係有時啲嘢，即係時不與我又可以咁講。但係亦都可以話，有時啲嘢人哋咧都係睇你有冇財有冇勢，你冇財冇勢冇咗實力啦，咁啊自然俾人打咯，自然做落水狗咯。咁但係就係一定要即係你就要跪得低，但係呢個企得翻起身，我就係咁噶啦。係咪啊？咁屌你老母好撚處理啊！屌你又話咩大 Director， 屌你嘥氣啦！大 Director， 你揾幾撚多啊？我以前揾幾撚多啊？我玩個手機遊戲玩撚到屌到8幾萬啦，幾個月咋？幾個月8幾萬啊！屌你老母仲上得埋網台啊！大貨長啊！屌你老味一個人打晒全 server，屌你老味閪！
你撚知啊？知條撚咩你？屌你個蒲狗公！即係我都唔撚想講呢啲嘢啦，講撚翻我以前呢個風光嘢。屌你老母！我多講句，好撚好彩就有呢啲嘢喺度，凡走過必留下痕跡啊！凡走過必留下痕跡，好彩即係我啲風光嘢咧都仲記咗喺度。我以前咧好撚硬頸嘅，屌你我打機都係，屌你老母講真一句，我要贏。我又唔需要靠人哋，我唔需要靠人哋嘅，人哋咧走翻嚟揾我咧，我都唔撚睬佢嘅，唔係好多想睬佢哋嘅，即係只不過都係大家有傾有講，咪傾咯，係咪先啱啊？因為我咧又有某程度上啦，我可以話我自己唔識做人，咁但係咧有碗講碗，有碟講碟咧，亦都造就咗一啲喺華人社會裏面一個弊端，即係有啲人就係唔中意你咁樣，就覺得哇你講嘅嘢係合理有邏輯，但係我唔撚中意，點解啊？因為我本人有一個既定立場喺度，一個既定立場，我唔撚理任何你唔撚理你問，喂。好簡單啫嘛，即係咩叫我對住你蒲狗公，好似我今日喺節目開頭我都咁樣講噶。嗱，你琴日做咗嗰個節目，嗱我有睇，我睇咗大概廿零30分鐘，我覺得有道理啦，有道理係嘛？即係有道理有文有路啦，咁我咪照講咯，係咪啊？有讚必讚嘅。有彈就必彈，但係唔會好似你咁噶嘛，蒲狗公，屌你係有時啊衰撚到，屌你老母，梗係為撚咗想針對嗰個人，針對邵子峰，針對人，你針對一個人去做埋晒啲咁撚戇鳩嘅嘢，開個最快新聞2.0，之後咧人哋講乜，你又照做翻咁乜，咁撚戇鳩，人哋講咩對話對白，你又照樣抄翻搬字過紙咁樣再讀翻出嚟，係咪認？即係話俾人哋聽，你戇鳩你柒啫，係咪啊？人哋當初馬化騰咧去搞騰訊控股，大家知道咩 QQ 啦？好早嘅時候，騰訊控股嘅創始嘅軟件啦，大家知啦，就係 QQ。咁其實 QQ 咧就係抄 ICQ 嘅，咁大家知。大家如果係有做開以前嘅網民，即係舊時講緊20幾年前嘅網民都知啦。咁ICQ 開始嘅，你抄人哋冇問題，但係一定要自己咧有翻自己嘅個人概念啊，個人嘅思想，個人嘅睇法，咁你先知可以發展到今時今日。喂，講緊騰訊控股今時今日係咩公司啊？屌你有冇真係市值香港嘅市值最高嘅一間公司？唔撚係恒大啊！屌你老味，恒大屌你老母海市蜃樓嚟㗎！屌你老母真係，屌你老母我俾恒大害撚到啊！屌你老味頭都痛撚埋啊！冚家產㗎！屌你老母恒大搞撚到我，屌你老母又屌你老母幾廿單官司，屌你老母冚唪唥好撚彩，我用錢搞撚掂晒啊！仲俾阿封建車人話鳩我，屌你老母喺出面揸人周身賭債啊！屌你老母個臭閪啊！我出面屌你老味閪，我揾律師幫我擺平啲嘢，屌你都唔撚使俾錢啊！屌你老母，你都嘥鳩氣嘅！我俾恒大搞撚到我屌你一身泡啊！屌你老母一鑊粥啊！屌你老味閪，我都要屌你老母老閪都要頂撚埋佢啊！老閪都要頂啊！戇鳩！我冇試過話踢 court 㗎，對唔撚住，我冇踢過 court 啦，我淨係踢過一次 court， 踢一次 court 係邊次咧？一次 court 就係咩咧？有一次就屌你有乜電動單車咋？屌你就係揸金家而家電動單車啊！屌你老母搞撚到俾人罰錢啊！屌你老母我唔撚我嗰日啊！屌瞓撚着咗，瞓撚到黃絲白眼，瞓撚到11點鐘，我寫唔撚到，去唔撚到上庭啊！屌你老母啊！我冇撚爆撚咗嗰架單車係金家人㗎！屌你老母要爆撚埋！屌你老母啊，連佢都拉撚埋啊！個柒頭，你個示意，屌你老母將架電動單車啊！我話鳩你賣俾我都得啊！屌你老母，我話你賣俾我都得啊！屌你老母有冇咁做啊？金家人，屌你老母個臭閪啊！仲有一樣嘢啊！你老母個閪啊！你個狗，你個死狗閪啊！專門做撚埋晒啲下三流啊九流嘅嘢啊！喺我走咗之後，仲揾其他人 Telegram 揾我。想起我啲嘢，想知道我點，我死撚得未？好撚錯，我講真一句，我都忍撚得你，我都忍你嘅。屌你老母專門做撚埋晒啲咁嘅下三流嗰啲嘢，屌你老母，下次我會對付你，你唔使擔心噶，我日撚日都會對付你噶，金家人係一定噶，我都忍撚咗好撚耐噶係。屌你老母，你蒲狗公咧，你再黐撚埋去到啊，你黐撚埋金家人度啊，
我包你老味閪，你一定死得幾錢重，我寫包單，你黐撚埋去到一定撲街啊！啲人話我黐撚埋大匪到我撲街，我到今時今日都未撲街，戇鳩！唉，今日咧諗住咧就晏啲咧就再做個節目啊，咁啊講下政治新聞啦，咁啊唔好日日咁屌你啦。啱唔啱啊？咁啊講睇下啲網友嘅留言先。有個裝神弄鬼啦，咁我都想講下裝神弄鬼先啦。裝神弄鬼佢一味咧喺度咧鳩噏啦、柒噴，駁人哋咧反駁唔到佢，咁就講到自己嗰啲係大道理，佢班傻閪唔識退咧就睇翻乜嘢叫證據，佢一捐出嚟咧就扮正義打假。又角色扮演青年才俊讀法律上市公司老闆，屌你老味咩？原來係大陸提子哥啫，騙子啦，係嘛？屌你有乜晒鳩氣？最撲街嘅就係咧係咁話唔係歧視外賣仔，屌你老母咩？跟住你不停咁樣踩，我話俾你聽啦，蒲狗公嗱喺做外賣，你喺大陸咧好撚多啲大學生做緊嘅。咁其實咧第一樣嘢啦，喺大陸，喂你知唔知講緊？做外賣平台嘅係佔咗中國裡面嘅即係嘅人均生產總值裡面嘅1%咁滯，1%，但係1%好撚大嘅，14億人口裡面佔1%係好撚大嘅一件事，好撚大嘅一個數嚟㗎。嗰個嘢1400幾萬人喺度做緊呢樣嘢㗎，你係咪歧視晒佢咧？係咪啊？甚至香港你都歧視埋啊？咁撚戇鳩都有嘅，講撚埋啲乜嘢？你唔撚驚屌你老母？你喺佛山度出到門口俾啲外賣仔揼鳩柒你啊？係咪啊？真係會㗎！屌你老母，你歧視人，你都傻㗎，你會自作自受㗎，戇鳩啊！喂，講到無良咧，佢真係咧俾奶狗手閪蒲狗公設局，各位有心水聽過蒲狗公播錄音就明解。咁我都有播錄音，冇乜所謂啦，係咪啱啊？唉，咁我拉到下面少少啦今日咧公公 YouTube 咧社群貼文放咗一張相。係關於 T 恤嘅圖案，係水哥同水嫂嘅什麼二手飯資料，公公根本冇改過，亦不會改。這件 T 恤咧，公公咧應該會在13號咧去灣仔踢河馬審判時候特登着嘅。公公咧就喺鏡頭面前左搖右擺，閃喐行來行去公公要令水哥難受，公公真係好卑鄙。公公咧這種低等咧卑劣行為咧係唔會改㗎，但發生在公公自己身上咧，被鳳初先生只係講咗一句咁短時間，公公就呱呱叫，公公根本唔識得將心比心咯，咁都係㗎啦，其實就咁裝神弄鬼嘅講啦都唔知佢憑乜嘢覺得自己係高高在上。David 又講咧，這些人咧將來咧一定會自作自受啦。Kaka 咧又咁講啦，蒲狗公咧依家咧喺度食緊峰哥二手飯。Helena 啦，咁樣就話咧所作所為咧就還嘅。鳳初咧再放一次蒲狗公救你屌你有冇還緊啊？Jane 咁有人免費做小丑，啲人梗係側邊煽風點火啦咁樣。其實咧咁講啦，即係我都想喺節目講連本帶利還。咁其實就未連本帶利還嘅，咁我諗啦，你屌撚咗你蒲狗公咧，屌撚咗邵志峰咧接近1年時間啦，咁我只不過屌撚咗1個月啫，咁我其實咧，即係如果你個撚樣你好有還拖嘅咧，我就會同你屌撚足1年嘅，但係點知咧你又咁樣開咗個咁樣嘅直播出嚟咧，喺度不斷咁樣屌空氣咧，咁我嘅第一樣嘢咧，即係我哋都要諗下一樣嘢啦，即係睇下你日後嘅表現如何啦。我哋做網民咧嘅眼睛咧都係雪亮嘅，係咪先？係咪啊？即係我哋都想好希望啦，你蒲狗公能夠改邪歸正啦做翻個老實人啦，係嘛？正常咁樣做人咧，其實咧我諗相對嚟講啦，會對個社會都好啲啦。再者咧，捐下錢啦。講真一句嗱，我前幾日捐咗保良局300蚊啦，咁其實因為咧收到另外嘅課金啦，收咗1000蚊課金，咁收咗1000蚊課金捐咗300蚊出去嘅，咁捐咗300蚊出去咧，就因為第一樣嘢要多謝啲翻啲網友嘅支持啦，咁亦都一樣嘢啦，咁我收咗人錢咧，咁起碼第一樣嘢人哋都覺得喂屌值啊，係嘛，揾到呢位鳳初先生去
亦都有回饋翻個社會，幫翻個社會做事啊！咁你夠唔夠膽？嗱，你蒲九公夠唔夠膽話東華三院啦，話保良局啦，全部都係圈錢呃人錢嗰啲嘅慈善機構啊！你敢咁講啊？呢啲咧都係百年字號嚟嘅。如果你挑戰埋呢啲咁嘅公司嘅話，挑戰埋呢啲咁嘅 NGO 嘅話咧，咁我覺得覺得神乎其技嘅。咁你憑啲乜嘢可以有咩財力或者有咩能力去挑戰佢咧？咁其實 OK 嘅，唔緊要。咁如果你要作為嗰個吹哨者，一定要需要一定程度嘅資料搜集啦。你認為屌你東華三院圈錢喎，呃人錢喎，咁嗰啲佢又做過啲乜嘢衰嘢喎？咁或者佢有咩董事，全部裡面有啲咩人？屌你有咩喺以前呃過人錢喎？咁你都可以篤爆佢噶嘛，係咪先？咁篤爆咗佢之後咧，咪好似翁靜晶話齋咯。翁靜晶都講㗎，即係佢當初揭發咗食肉和尚嗰件事情，咁都係嗰句啦。因為好多公公婆婆，即係咧佢將咗自己一份遺囑嗰啲錢就交咗俾呢位洞雲法師，咁希望咧即係社會公眾咧想知道下呢個人，即係知道下洞雲法師呢個人，喂或者係會重新考慮下將唔將呢份嘢嗰啲遺囑就俾阿洞雲法師去處理，就係咁解啫。即係咁樣其實喂俾公眾知道呢啲問題，咁有咩錯啫？係咪先？咁一係好簡單啦，你蒲九公你收撚咗洞雲法師錢啦，一係咧即係呢個可能咋？如果冇我誹謗你啊，屌你老味啱唔啱啊？可能啦，咁啊可能收撚咗錢，所以先至你咁樣做啦，你蒲九公你就咁樣做啦，係咪啊？屌你覺得啊，屌翁靜晶有撚用啦，係咪啱唔啱啊？係嘛？即係可能金家人都係㗎，金家人都又喺度鬧鳩緊翁靜晶㗎，係咪？咁係咪有可能啊？有可能啫，有可能。係咪收撚咗阿洞雲法師錢咧？係咪啱啱啊？唔知啦，係咪啱啱啊？咁啊屌你個洞雲法師！如果真係收撚咗，真係咁樣派錢出去嘅嚟攻擊翁靜晶嘅，攻擊阿邵子峰嘅，咁你兩個人就係打手咯喎，係嘛？咁啊好彩一樣嘢啦，揭穿打手，揭發咗你出嚟，咁我諗都係為民除害嘅嚇，做翻啲有質素嘅節目啦。如果你冇收到錢嘅話，做翻啲有質素嘅節目啦，真係你成日都講話想做翻啲有質素嘅節目噶嘛，咁我又嘥撚咗成粒鐘頭時間嚟招呼你，每一日我24個鐘頭，一日24個鐘頭，我攞1個鐘頭嚟招呼你，係咪先？係嘛？仲要睇下你啲節目，唉，屌你老味真係，人都好撚慘㗎，真係嚇。咁啊，節目片尾啦，我都要再講講啦。即係咧，6月飛霜講嗰句説話啦，那獵物也是獵人，踏破了樹林。咁你自己聽到啦，你覺得自己好高張，後面仲有個仲撚勁擒撚緊你啦，係咪啊？凡事咧一定要留一線，即係我自己都有，即係我自己今日做節目我都有，我都係等留一線，係咪啊？即係㗎，喂，我都有對你有讚啦，有讚你啊，今日覺得你琴日個做節目有質素喎。真嘅喎嚇，咁我是但啦。如果佢如果能夠攞我出嚟做對比嘅話，咁都好啊，係咪先係嘛？即係攞我出嚟做對比嘅，我覺得一樣嘢嘅，覺得即係都係件好事嚟嘅，係咪？咁啊，希望你蒲九公啦，能夠咧洗心革面啦，係咪啊？啱啱啊？洗心革面做人，做翻個好人，真係嘅，唔好針對人行先啦，針對人行先冇撚用㗎個社會，你係冇撚用，你係仇恨衝昏頭腦，唔係對件事啊！你試下講真，將來啲仔女都係咁撚樣啊！針撚對晒你啊，全部乜撚都針對你，佢會點撚樣嚇？出面周街野是野非翻嚟，屌你會點算？你周圍同人哋講話你老豆，屌你係差佬，屌你講真一句啊！如果我知撚到個仔咁撚樣，我兜巴扯撚咗佢啦！真㗎，你咪講笑㗎，兜巴車撚咗你啦！你個撚樣，屌你老母喺出面搞事翻嚟啦！仆街，真㗎係。屌你估我講假？節目做到呢度啦，係轉下第二個話題。大家可以盡量留翻低喺度咁希望聽埋我陣間講呢個國際時事嘅節目，好唔 OK？希望大家支持啊！多謝十咗。